大家好，帶大家嚟萬象天地，好大座嘅萬象天地，好大，成座都係入咗嚟，超大嘅，地下賣名牌嘢多，名牌嘢成座，大家周圍行下，呢度全部都係名牌店啊！好靚，呢個地方咧可以飲嘢啊、咖啡啊、名牌啊、廣告啊，好多都係名牌。呢度咧係高新中站啊，近深圳灣嘅人才公園嗰邊，搭地鐵可以嚟到啊，因為好特別，好靚。帶大家嚟睇萬象啊，真係有個大象，好特別嘅。呢度有好多特別嘅嘢，藝術品嚟嘅。呢個個人，好大隻嘅人樣啊！大過個人嘅比例嘅，個藝術品好特別嘅，擺香水啊！呢度賣香水，好得意，好特別嘅，好似機械狗咁嘅嘢，得意嘅，好特別嘅。但係呢間鋪頭係賣香水嘅，好多藝術品睇咯，好特別。壁畫好靚，另外一個藝術品好靚，呢個係另外一個。呢度真係好多藝術品欣賞，好靚，設計真係好特別。呢度都好多嘢睇啊！另外牛啊，真係喐嘅喎，眨眼嘅喎，真係好特別啊！幾許都練真嘅，好真嘅。有個人頭啊，轉啊識喐嘅。呢個商場真係超大，行極都行唔完，呢一間鋪頭就已經大到，已經大成咁喎。有好多一個，俾大家欣賞下。好真啊！呢一層都係賣香水啊，一啲精品啊、手袋啊、衫都有嘅。真係好大啊！好多藝術品。呢度咧就係熱帶嘅植物啊，盆栽啊、仙人掌啊，好多，好特別啊！另外一個作品，一個好大嘅蠍子啊！呢個咧好似日本嗰啲
但係呢度仲乾淨咯，好靜啊啲人。你可以咧好舒服咁樣行下街，睇下嘢，都係一個好大嘅樂趣同享受。今日同大家講到呢度，記得點讚、訂閱，下次見，拜拜。